大家好，歡迎翻嚟到 channel。今日帶大家嚟 high park 賞櫻花。開始之前，你訂閱咗我哋嘅 channel 未呢？未嘅話就快啲撳訂閱啦，仲要記得開埋隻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任何最新嘅影片啦。中意嘅話咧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啦。咁我哋開始嚕。就上網睇過一啲櫻花預測啦，咁雖然咧就話係下個禮拜一先至係高峰期啊，咁但因為下個禮拜一咧要返工，咁所以咧就趁住今日放假咧就嚟睇櫻花啦。咁首先睇櫻花之前咧，第一站就要去屙尿，因為個公園咧貌似都頗大下嘅，除咗暫時眼前呢個見到嘅廁所之後，都唔知邊度仲有廁所啦，咁所以見咗廁所咧就去咗先啦。去完廁所之後再大家去睇櫻花，因為我哋都係第一次嚟呢個公園，咁所以都唔知實質啲櫻花樹係喺公園嘅邊一忽。係啦，咁另外咧呢個公園咧，除咗有櫻花睇之外咧，都仲有動物睇㗎。咁而一陣間咧見到動物嘅話咧，都影俾大家睇啦。咁啊行到一半咧，我喺度揾緊櫻花。老婆見到呢個公園入邊咧有遊樂設施啊，急不及待去玩啊，同班靚仔一齊去搶啊而家。你天差好高啊，老公！係因為你矮，坐到啦。我隔離一個，但係揈唔得高嘅。哇！哇！呢個應該係一個幾好玩嘅嘢嚟嘅。歷奇活動嘅感覺啊！我哋已經行到嚟呢一個櫻花樹下啦。咁咧，但係貌似暫時見到就係得呢度呢個 area 啦。咁佢咧有啲開咗，有啲未開。但係遠睇其實好靚，其實係啊，因為已經見到佢個顏色㗎啦。咁但係近鏡咧，佢就有啲開，有啲未開。咁但係都可以喎。因為我係冇其他相機，我哋唯有拎翻部 Z-V1F 出嚟影相。nothing 啦。啊，呢啲係白色櫻花嚟嘅喎，佢唔係粉紅色嘅喎。佢係幾多瓣呢？呢隻係有粉紅色有白色嘅。佢係幾多瓣咧？唔知幾多瓣添。嗱，呢度係白色嘅，呢度咧係粉紅色嘅，未開嗰啲粉紅色，唔知係咪開咗佢就會變成白色咧？有機會係，因為我見開嗰啲全部都係白色，未開嗰啲花粒就全部都係紅色嘅。但係佢有啲係咁矮嘅啫，喺呢個高度嘅啫，所以你唔會話擔心話你同唔到啲櫻花影相。如果佢開晒嘅話，咁就應該會好靚啦，可以仔㗎影相。但係依家冇，咁你就要遠 can。咁前面呢度咧，仲有一棵兩棵咧係開咗花嘅，咁但係其他嗰啲咧，嗱啲散散落落咧都係櫻花嚟嘅，但係就唔係好多咯。嗱，老婆而家咧就係用翻佢部電話喺度影緊啲近鏡。近鏡嘅櫻花，咁呢個櫻花咧都好矮㗎啦，喺我頭上面嘅其實呢個櫻花喺我頭上面已經掂到，咁咧都有好多Asian 啦喺度過嚟賞櫻嘅叫做，咁但係就冇人喺度野餐住咯，因為呢度好凍下，而家係8度啊，我哋係着得厚咗少少嘅，但係8度都唔係幾適合野餐。喺老婆咧喺度影下櫻花，跟住就係流眼淚啦，淚腺分泌豐富。但係佢唔係喊嘅，純粹係吹風吹合眼咧就吹風佢就會流眼淚。同埋擘大隻眼，撐大隻眼，因為要影住啲花花要襯大隻眼，然之後跟住陽光又喺呢度。佢眼淚水又開始飆緊出嚟。老婆咧啲紙巾就係咁樣。擺到啲紙巾咧，屋企出門之前已經拎咗啲紙巾啦，跟住頭先咧已經差唔多用晒，跟住就喺廁所度 fill 咗啲紙巾。拎太多了吧，老婆？嗱，太多啦嘛！你講我想嘅咩？咁今日咧雖然係平日啦，但係大家見到咧呢個絡繹不絕嘅人群咧喺度過嚟影呢個櫻花。咁咧前面有幾棵櫻花樹嘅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前面睇下啦。咁咧雖然話咧琴日落咗雨，咁咧但係咧啲櫻花就仲未死。其實呢度呢啲全部都係日本櫻花咯，日本同加拿大友好證明，所以就送咗啲櫻花樹過嚟啦。呢度啲櫻花全部都向下開嘅。就係本身櫻花就係咁樣。我唔知喎，我未見過日本櫻花喎，即係去咗咁多次日本咧，但都冇一次係櫻花季節去咧。我唯一一次睇櫻花就係喺東涌嗰個櫻花咯，所以我都唔知真正嘅櫻花應該係點。因為東涌嗰啲櫻花係廣東櫻嚟嘅，但係佢呢啲係五重瓣咯，好似話真正好靚嗰啲係白松嘅喎，又係咪啊？白松櫻，只聽其名啊，未睇過其嘅實體。何律津櫻咁樣樣話最多嗰啲係，咁但係冇味嘅櫻花樹。
有咩味啊？點解咁多人會出一啲櫻花產品嘅嘢係有味？因為靚咯，日本先出嘅啫嘛。係啊，咁但係櫻花餅啊、櫻花香水啊，咁其實櫻花都冇味嘅。even 你食又好啦，你聞又好啦，都係冇味啦。咁點解出咁多櫻花嘢咧？靚。咁嗰啲味係來自咩咧？冇㗎，食落去都冇味㗎。鹽味咧，會擺啲鹽味落去咯。咁我哋依家就去第二邊睇下會唔會有多啲櫻花。老婆咧就話早排有燒過樹林嚟，所以咧又窿窿地入嚟。你望嗰邊咧係黑黑地㗎。黑地嗰邊係頹垣敗瓦。佢話呢度燒樹林咧，其實係為咗保護佢啲樹，即係嗰啲生態之類嘅嘢啦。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總之我就睇段新聞就係話啊，早排呢度燒樹林嚟，所以叫大家唔好入嚟咁樣咯。行下嘅途中咧，就發現原來呢一度咧先至係真正佢所謂好多櫻花樹嘅地方，因為佢呢度係講明係櫻花樹 display 啦，然之後跟住有個牌寫住係櫻花樹咁樣啦，所以係應該係呢個方向開始先至係沿路一直係櫻花樹咁樣咯，係啦，咁唔怪之得咁多人行嚟呢個方向，原來呢邊先係我哋真正要去嘅地方。咁但係咧，依家呢個時候咧，老公要開會，所以咧我就會喺下邊影下啲相啦，然之後老公就喺度開會啦。第一站嚟到呢個動物園咧，佢就同我哋講咧，已經係 off display 啦。咁咧，其實我哋已經行咗好耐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繼續向前行，睇下有冇啲動物可以睇下啦。因為頭先聽到有聲，有一聲叫得好凄厲嘅聲音，咁但係唔知係咩動物嘅。而家咧就見到咧有啲唔知羊啊定係驢嘅動物喺度啦。咁應該啱啱啲好凄厲嘅叫聲就係佢哋發出嚟嘅。咁而家佢哋一動不動咁樣啦，後邊有一隻喺度食緊嘢啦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喺度曬太陽。咁但係咧佢呢個鐵絲網都幾阻礙呢個。會睇到好頭暈咯。佢鐵絲網咧都幾密啊，咁所以咧唔係咁容易睇到啲動物。即係我相信咧，其實咧你個鐵絲網唔使整到咁密，佢哋都唔會衝出嚟咬你嘅。咁但係始終呢度咧係室外啊，咁咧就唔會有啲玻璃啊咁嗰啲嘢。孔雀啊，好多隻啊有。呢個好近嘅啫。有5隻孔雀啊呢度。嗱呢隻白色嘅孔雀咧，原來啱啱啲叫聲係孔雀發出嚟喎。係啦，咁啊呢個白色嘅孔雀咧應該係雌性嚟嘅，因為雌性先係白色嘅。係嘅咩？係嘅，雌性係冇色嘅，應該係灰色嘅正常。咁咧其他嗰啲咧就係雄性嚟嘅，但係咧都冇孔雀開屏喎。好難先會遇到孔雀開屏吧？好啦，咁樣又係冇乜嘢睇，因為冇動物喺度喐。呢度咧就係叫你到呢錢，但係到呢完之後咧，佢又冇啲嘢食啊，餵佢哋啊。咁前面咧隻狗咧就好興奮，好大隻隻狗。咁咧佢就話會匿埋，但係咧好似我哋見到佢嘅真身啊，係一隻好大隻嘅水牛啊。有2隻啊。咁唔喐嘅。咁呢度咧開始終於聞到一啲動物嘅味道啊，就係佢哋嗰啲牛屎嗰啲味啊。咁但係唔係好臭嘅，佢係嗰啲草嗰啲味嚟嘅。有一隻大一隻細，大嗰隻咧應該就係男嘅，細嗰隻咧應該係女吧。係咁噶嘛？喺度瞓覺咧，一路瞓下個頭咯，幾搞笑我覺得。右手邊咧見到已經有另外一啲牛喺度，白色嘅。有白色嘅牛啦，咁好似活躍啲咯，用鐵絲網去拗緊痕。有啲牛有啲特別喎，佢啲隻角咧一上一下喎，咁但係隻角都好尖，如果俾佢拮到嘅話咧都幾痛，所以又唔好咁近我哋都。睇到磨角定拗痕，我覺得似拗痕。唔知。佢隻角斷咗一忽嘅嗰邊。係啊，好細隻咯，即係好矮啊。嗱，呢個開始咧就比較臭啦，因為啲牛開始多，都有2隻牛啊，咁就唔喐咯，但係呢2隻。
好啦，我哋咧就嚟睇呢個羊駝啊，兄弟草泥馬。哇！呢度勁多草泥馬，我想講，佢呢度啲4隻咧，度唔知點解朝拜緊啊，同一個方向，全部都係嗰個方向喎，坐親喺度都，可能中意曬太陽。但係好彩我哋冇擰過嚟，因為會拖我哋口水。我食緊草啦，我啲就喺度朝拜緊啊。咁咧草泥馬都屬於最多啊，我諗。牛啱啱嗰度3隻，呢度草泥馬有9隻喎，勁多草泥馬。咧有個賊咧，就係俾佢哋已經拗痕，同啲貓嗰啲一樣喺度拗痕咁。好啦，我哋睇完草泥馬，冇咯喎，完咯喎。咁呢個草泥馬咧就已經係呢個終點站嚟嘅，右邊咧出翻去嘅路啦，就已經完咗呢個 zoo 嘅部分啦。呢個動物園講真嘅動物咧，真係唔算話好多，仲要有一啲咧係out of display 啦。跟住有一啲就匿埋晒啦，唔係好活躍啦，所以睇到同睇唔到都係靠彩數。動物係咪真係啲好新奇有趣？你見唔到嘅動物，有啲都係嘅，啲好大隻嗰啲毛毛牛、有角嘅牛啊，真係唔係好見過嘅。咁咧基本上呢度咧就係得草泥馬啦、牛啦、羊啦、孔雀、水豚，係啦，咁呢幾款嘅啫。咁所以咧就唔係真係話好多動物睇。咁如果你問我邊啲值得睇咧？水豚啦，同埋草泥馬咧應該係可以嘅，同埋牛咯，有嗰啲牛都可以。係啊，嗰啲毛毛大有角牛。嗰啲羊啊，同埋雀咧，其實就好多地方有得睇。係咁，我哋呢一個 Hyde Park 賞櫻加睇動物之旅咧就完啦。拜拜。咁原本我哋咧去搭車啊，咁老婆咧遠處就見到有啲城堡，咁佢就堅持一定要過嚟啊！仲入手叫我過去添。城堡中嘅公主出唔到去啦，我已經出唔到去。佢出唔到去原因係因為呢度就係盡頭，咁好戇居地要喺入口嗰度出翻嚟，咁就係咁啦，係一個兒童遊樂場嚟嘅。咁喺嗰度咧有一個好大個嘅上滑梯，所以我依家決定咧要去上滑梯啦。因為呢個公園好少人，所以一定唔會同小朋友爭遊戲玩啦。喺呢度咧好多好靚靚嘅 pattern， 應該係啲小學生畫的吧，社區藝術之類嗰啲。希望你上到落去啦。唔到身，我發覺咧上滑梯咧，我係唔可以咁樣放平隻腳，所以可能你會見到我咁樣叉住隻腳，因為我隻腳要離開一條滑梯啦，我先可以上到嚟，如果唔係會啜住咗咯。咁所以可能鏡頭嘅時候，你會見到我隻腳，而唔係見到條滑梯。但我想講，我屁股依家好痛，其實佢都幾刺激嘅，但係不過劈劈好痛咯。係啦，你而家真係走啦，希望唔會再有第二個公園吸引住我啦。Just as surprises.